為咗錢可以去到幾盡啊？贏夠好走啦，啲鬼嚟㗎啦嚇！唉，咁我走啦，明白啦。遲啲咧，公司會搞個敬老同樂日嘅志願者活動。 Vincent 哥，我第一個參加。我平時都好中意做義工㗎。佢係叫 Yuki 梁玉琪，非典型究極拜金女，成個場啊都知道啊，佢俾有錢佬包㗎啦。哇！我操你媽逼！黐線啊你，有病啊！操你媽！你幹嘛啫你？我係裝可啫，我都有尊嚴㗎。由你企起身嗰下開始已經冇晒尊嚴啦，係嘛？我換過另一個人俾你嚇。而家佢唔啱啊！老闆你好。呢個我哋最好嘅啦，老闆。咩陪老細？我親眼見到你喺酒吧度同個男人攬攬錫錫，不知所謂。如果一定要做狗，我寧願好似你咁啊，做隻流浪狗。我真係貪㗎，但起碼我知道自己做咗啲乜嘢。咁你咧？喂，